阿南，你喺度嘅又休息緊誒？喂，近排聽講你個 project 跟得好辛苦喎，係嘛？梗係啦，係啊，你同 team 個香香佢，我聽講佢狀態好似唔係幾好喎，佢冇嘢啊嘛。你唔知咩？嚇係咩啊？個個都知喎。佢發生咩事啊？哦，佢啲嘢全部都遲交，咁跟住又遲翻公司。不過我冇問咁多啊，啲嘢你交得俾我，我一定搞掂晒㗎。大家對頭先嘅畫面係咪好熟悉咧？可能咧你喺茶水間裏邊啦，你嘅老細啦，你同 team 嘅人咧都會問啊，你近排同啲 team 未點啊？你做得開唔開心啊？你嚟緊20有咩諗法啊？咁咧可能呢個時候，究竟你應該同老細同同事咧講幾多真實嘅説話？譬如其實我揾緊工㗎啦已經，或者咧其實我真係覺得好唔開心啊，好大壓力啊。其實咧我哋咧喺職場裏邊咧，我哋嘅説話係好重要。喺職場裏邊咧，我哋係點樣咧去做一個真實透明啦、説話有智慧嘅員工喎？咁今日好開心啦，我都係同 Stephanie 一齊做 partner 嘅。咁啊，我哋又介紹下自己啦。我哋呢個就係阿南啦，係咪？咁仲有香香啦。咁今日我哋有個嘉賓，你又介紹下你自己啊？係，我係李意。咁我之前喺呢度都係做電商嘅，主要係銷售上面嘅工作。冇錯啦。咁咧，其實喺職場裏邊咧，説話咧真係好需要智慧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又唔可以，我哋又唔係講大話啦，又唔係走即係一啲嘅偏門啦。而係咧，我哋真係需要神嘅智慧去回答。所以咧，我哋大家職場咧都好有經驗啦。咁喺我前邊咧已經有啲咧問題咧，可能你會遇到嘅。咁咧，我哋想邀請大家咧就抽一抽。如果你真係遇到啲問題嘅時候咧，你會點樣答？我想請香嘉怡先啦，係啦。未來呢一年你有啲咩諗法？即係如果你嘅老闆問你，香嘉怡，你咧都年尾咯喎，你2026年呢一年有咩諗法咧？係啦，揾緊工係咪真係可以講俾佢聽咧？咁都呢個問題，我諗大家都應該有遇過。就算唔係未來一年，可能未來呢個 Q 你有啲咩諗法，都一定會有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就我自己嘅經驗就係真係好敞開咁樣同老闆講嘅。主要我都會同佢講啲我正面嘅回應啦，即係例如佢問我有咩諗法，我就會同佢講啊，其實我都想喺呢個崗位上面更多嘅發展啊，更多突破啊，同埋我想跟乜嘢 project 啊，我都會好坦白同老闆講嘅。但係講真，有時候都真係會有啲想出走嘅心，咁呢一啲位置咧，我就唔會講啦，真係唔講啦，因為咧因為太唔 firm 啊呢件。即係呢一啲嘅心態同埋諗法，咁講咗就會引嚟好多嘅猜測，咁所以啲唔 firm 嘅嘢咧，我自己覺得唔可以講嘅，可能要破壞舊關係，係啦，因為作為老細一定會好緊張，即係好想留你啦，好想或者即係總之好多嘅可能性咁樣啦。咁我又想問下你，你咁有底氣講你想做啲乜嘢嘅？即係唔係個個人都有咁有底氣？即係譬如可能有啲人覺得我同老細啊，其實我想做呢個 project，咁有啲人嚇咁你咪俾個波老細，俾咁多嘢我做，咁做死我，即係你冇咁嘅諗法嘅。因為冇喎，反而覺得如果上司下屬你哋有一個坦白，同埋關於工作上面你想突破自己呢啲嘅諗法咧，我覺得你嘅上司係會好欣賞你嘅下屬有呢個諗法嘅，同埋你返得工，我自己覺得啦，唔好驚多嘢做咯，因為如果你好驚多嘢做嘅話，咁就冇返工。係咯，係啊，咁同埋你有呢個諗法，你同佢係升到嘅話，其實佢會俾到多啲嘅空間你去發揮添。我見到香香係有個 B 型，佢真係好想去 own 一件事，同埋你知道自己嘅 potential 可以再發揮嘅時候，你就會去表達呢樣嘢，所以好好喎。所以我覺得你真係睇返工唔係真係出糧，即係賺錢，你真係一個機會你發揮自己，而你亦都覺得好開心，好滿足感。係㗎，如果都真係嘅，即係當然我做咗3份工啦，我唔係份份工都係，第一份工都好痛苦嘅，但係越做就越揾到自己想要嘅嘢，同埋既然留得喺度，你就真係捉住神俾你嘅位置咯，咁你就會越行越順。呢個真係好重要，真係令到返工係更加有意義，唔係淨係賺錢咁樣。好啊，第二個我又想請李意啊，你又抽一條問題啊。呢條問題係咩嚟嘅咧？你 team 同事做嘢點啊？你 team 係咪你啊？優秀。如果有個老闆有個人問你啦，咁你會即係你一定會好多諗法㗎嘛，同事。咁你會點樣去消化回應咧？都職場上面真係發生過嘅，會可能你同老闆嘅關係 close 啲嘅時候啦，即係可能都有敞開信任嘅位置，咁老闆都會好想喺你嗰度收下風啊，你嗰啲你
你同事做成點，或者你阿姐，或者可能大老闆問你嘅時候，喂你阿姐做成點啊，都會有試過嘅。咁嗰陣時我自己就都會好驚講，即係我自己都擔心可能會驚講錯嘢啦，同埋有時候阿姐考量嘅嘢未必係我諗到嘅嘢，咁可能佢話佢想做 A 嘅，咁大老闆佢會覺得其實做 B 好啲嘅，咁佢都會問翻轉頭嘅時候啊，知唔知點解阿姐揀 A 啊咁樣？咁我可能就算知或者唔知都好，咁我都會有擔心有演繹錯誤嘅時候，咁我都會講話我睇到嘅情況會係乜嘢，同埋我都會鼓勵翻大老闆，可能最後問翻話啊，定係你再溝通翻，即係鼓勵翻其實可以再問翻阿姐個溝通咯，係啊，咁反而係即係讓到佢知道真實嘅版本會係點樣容易啲咯。大家有冇類似頭先你演過啦？係有冇試過真係咁樣問你咧？我自己個性格其實一定係會保護自己同事咯。係因為我覺得我唔想干預一個同事同上司之間嗰個關係啊。即係如果我係講一樣嘢係令佢哋嘅關係扣咗分，我就唔想枉作小人咯。咁但係如果我 protect 咗佢，我覺得對件事又冇咩壞處啊。係啊，咁一般所以我都唔會即係 at least 唔會踩到腳先。係啊，寧願扮唔知咯。係啊，看重關係呢一個都真係要有智慧，我覺得。咁如果真係老細咁樣問我，真係好彩冇試過嘅。咁我諗我都 agree with 阿南嘅，即係我都會唔想，因為以訛傳訛嘛。有陣時你冇呢個 intention， 但係如果老闆聽完之後佢有另一個諗法，我就會唔想咁樣，反而係可能都會係咯，想同阿姐啊或者同事同一個。係我覺得咧，呢個係好考我哋對老闆嘅認識，因為咧，即係我哋應該好多人會覺得老闆可能係大魔頭啦。即係如果我講其實 Stephanie 做嘢成日都遲到，咁我督咗佢出嚟。咁如果呢個老闆係即係佢真係好想炒人，或者佢脾氣唔好，咁佢就會即係捉出嚟去即係照肺啊或者乜嘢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我經驗好特別。我之前嘅老闆咧，我覺得其中一個老闆佢係好想幫同事，即係。我知道佢唔係想鬧佢或者去羞辱佢，但係佢會用佢嘅方法咧去幫助佢，所以佢要知道佢可以點樣幫佢。咁當我認識佢一面嘅時候，我就將一啲我嘅觀察，用一個比較成熟嘅方法，即係我覺得回應啲問題，我哋唔可以用一個講人壞話或者咧去論斷人。我覺得係一個去同時佢嘅限制去講出嚟。咁我覺得我過往咁樣做咧，其實我覺得老闆咧都好睇你嘅反應。即係如果我咁樣問，即係如果個老闆咁樣問嘅時候，哇你大講特講啊，咁其實老闆知你咩人咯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好成熟咁樣去講，都係一個 test 嚟嘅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其實真係嗰個説話，其實我覺得唔係説話技巧，係你個人係咪一個看重生命，你要評估下究竟我咁樣講。係對我嘅同事係而家生命有冇幫助，同埋你認唔識個老闆。咁我覺得呢個其實呢個問題看似好似係陰濕老闆會問，但係我覺得係其實可以係中性嘅，即係我覺得係。好，仲有一條咧又抽。我嚟啊！好啦，呢條仲一個。你點解近排做嘢咁唔小心？我如果仲以為咁唔開心、咁唔小心，yeah，唔小心。哇！你點解近排做嘢咁唔小心？即係呢個都係老闆問我嘅。真係問過㗎，係咪啊？實有嘅，因為我做嘢真係唔小心嘅人嚟嘅。因為坦白講，我係對工作冇任何嘅熱衷。因為對我嚟講咧，係你講。對我嚟講，工作就係我將我嘅時間嚟換咗錢咯。其實工作可以任何嘅事情、任何嘅性質，咁個結果 turn out 真係有人工㗎嘛。咁即係例如，就算我幾中意呢份工都好，我都係要生活㗎嘛。即係我唔會話冇人工我會做呢樣嘢嘅，即係除非嗰樣嘢可能佢係一個 artist，即係可能做藝術品可能會咁樣，但係我真係打工我就好清楚。咁所以即係有時候唔上心，老闆都會問我咯，即係有啲做得甩漏嘅嘢，咁我都唔會答啲咩㗎，我都只能講唔好意思，我會留意翻㗎。我反而試過我有一次真係好金嘅經歷咧，我以前教學界啦，老師要入分之後咧，嗰個人咧應該係。嗰份卷係80幾分，我係攞30幾分。咁咧，佢出晒成績表，家長簽晒名。咁因為我咁樣咧，佢全級排名低咗好多咯，影響咗佢揀科咁樣啦。其實係好嚴重嘅嗰次，我應該入分，你哋瞓晏覺，1、8同3都教。咁爭兩嘢，係啊，真係完全冇 excuse。之後我係覺得
死啦！因為全級嘅排名係因為要即係一個人轉咪全部轉晒咯。咁其實就好，你明唔明啊？嗰種我完全覺得火燒連環船工啊，真係好嬲。係要啊！同埋咧仲係出過2、3次咯，即係我哋簽晒名嗰啲係好嚴重。咁我咧真係即係我係帶住一個悔過咧，俾人鬧爆啦，同埋我真係要悔過。咁但係咧，我嗰一次我真係道晒歉。咁但係我老細話，我覺得我老細真係好好啊。係啦，以後就唔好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其實我覺得首先一樣嘢即係我覺得作為下屬咧，我哋成日講順服啊嘛，要去 obey。我覺得第一樣嘢，我哋首先理解咗佢角度先，因為咧，因為呢啲問題咧，多數你會好唔鋸啊，即係如果你覺得你做得好好啊，已經做得晒，好多唔鋸啦，你屈我啦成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即係考我哋心量啦，就係我哋首先明白佢個 point of view 先，即係佢講呢啲説話係代表啲乜嘢，咁之後我哋再去回應同消化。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即係一個技巧。究竟我哋應該好誠實同老闆講你真正嘅感受同感覺咧？我唔知大家有冇咩睇法？即係係老闆對你有微言啦，或者覺得你做嘅嘢有啲問題啦，或者佢好想知道你未來嘅諗法啦。咁我哋應該係點樣去？我試過有個經歷啦，就係咧都係初入職嘅時候，咁就同幾個同事一齊跟一個 marketing 嘅女上司，其實做嘢好辛苦，可以做到凌晨3點先收工嘅。咁跟住後尾因為有一個同事做錯嘢，咁跟住上司就炒佢啦。咁就唔知點解somehow第二啲同事又跟住辭職喎，跟住所以即係3個同事都先後遞信，所以我上司就問我，又叫我入房，就問我點啊？你3個同事都辭職，咁你諗住點啊？咁樣佢問你辭唔辭埋職嘅？係啦，咁嗰刻咧，其實嗰時候我職場最黑暗嘅時，即係最辛苦嘅時候。咁我心底梗係覺得我唔會捱咁辛苦嘅工作環境，我只能夠最多捱半年嘅，我同自己講。但係嗰時可能4、5個月。咁，但我覺得嗰刻係我嘅時機，真係我覺得係神俾我嘅時機，因為我嗰時我都同神講：神啊，你個女我唔係咁捱得㗎咋，日日都咁夜瞓，咁做咁多嘢，咁我真係俾自己，我嚟學嘢，我嚟去真係由低做起冇問題，但係有個 time frame 俾我自己就係半年，咁跟住就發生咗呢件事，所以嗰刻咧我係照直同咗佢講，我就係話係啊，其實我真係好辛苦，我好努力喺度做，但係我覺得咁樣嘅工作環境我冇辦法捱到好耐，都老實同你講，我諗住如果半年我都覺得突破唔到，我諗我都會揾第2份工咁樣。咁但係嗰刻係我嘅時機，咁我女上司佢話我明白啊，點，跟住最尾佢加我人工，即係叫我留低咯。因為佢都 afford 唔到，你3個同事都走埋，我走埋，佢所有 team，即係佢所有下屬都走晒。咁所以嗰刻最神奇係咁，佢就加咗人工啦。跟住隔住1、2個月咧，我轉咗個新阿姐咯。即係佢繼續喺公司嘅，但係我就唔使再跟佢啦，我就轉咗去第2個，跟一個好溫柔、好 gentle 嘅一個嘅上司。咁所以我就覺得，我嗰刻我真係 Kairos moment 係咪啊？即係神俾我嘅時機，我就講。因為頭先亨嘉怡都講話，其實真係如果你考慮辭職，其實你唔應該同老細講。我都話 agree 嘅，但係嗰刻我知道係神聖嘅 moment。係，因為你真係判斷到嗰個情況，同埋你預計老闆都知其實都正常。我覺得好睇個老闆係咩人嘅真係，因為我而家呢個可能同我年紀又相差遠啲啦。咁以前有啲上司可能即係年紀上係近啲嘅。咁其實會容易傾到多好多，例如屋企嘅嘢啊，即係 even 收工食飯啊，或者 even 閒時約出嚟食飯都可以。咁但係例如而家呢個好有隔膜咧，其實好多嘢都唔能夠同佢講太多，反而係因為會令佢覺得我係唔好嘅。但係以前即係如果大家關係係 OK 嘅話，係 share 多啲，反而就會更開心咯。咁我都試過以前有份工作係其實係離職之前真係有同佢傾偈嘅。咁反而佢都祝福我㗎，佢最後祝福我，其實你做知道嗰份工真係更好喎，都係有，但係其實但係比例上真係甚少咯，係始終我覺得因為老闆都係人咯，咁通常我對上我亦都唔係直屬真係 own 嗰間公司嘅人嚟嘅，咁佢都係打工嘅身份啊嘛，所以其實佢都會有佢驚嘅地方、擔心嘅地方或者佢嘅責任，
或者佢係職責裏邊，即係做老細其中一個職責，咁我都要命聽好我條 team 啲人唔好走啊，我嗰條 team 嗰個 production 成個能力要 keep 到啊，咁呢啲有時候同老細傾嘅時候關係好，佢又會 share 翻啲資訊我知道，其實佢都有佢嘅壓力啊，佢點解都需要鞭策我哋啊，其實當大家傾到呢啲嘅時候又會好唔同。我知道同老細傾偈同埋即係老細分享嘢，我知香嘉怡又有啲類似經驗。哦，係啊，因為我老闆都幾中意揾人傾偈嘅，同埋佢都係自己壓力好大嘅人，咁佢就同成日都揾我傾偈啦。咁之後有一次佢都有分享，其實佢好大壓力嘅。咁跟住我就又問佢咁不如我為你祈禱啦咁樣。咁佢又 OK 喎。咁跟住，但係佢未信主嘅，佢就話佢有了解一啲宗教嘅書籍咁樣。咁當我肯我揾佢祈禱，咁佢有肯嘅時候，佢就我好 feel 到咧，佢就好想成日都揾我傾偈啦，因為咁樣。咁基本上我喺公司，我喺親公司，佢就一定會坐過嚟揾我傾偈咁樣，因為我覺得好似每次傾完偈，佢都會開心咗，輕鬆咗，同埋佢又會問我關於我哋條 team 其他人嘅狀況點，我好似變咗係佢嘅一個幸福，吐苦水嘅，又可以幫佢睇下其他同事咁樣。咁我自己係覺得，即係我好感恩就係我可以祝福祝福到佢咯。我覺得用香嘉怡嗰個作結束係好，因為咧，我覺得頭先大家都講到香嘉怡個例子咧，就係其實香嘉怡就係牧養緊佢嘅老細，即係牧養唔一定要喺教你係我組員咁樣牧養。其實牧養嘅意思咧，就係你去聆聽佢嘅問題啦，佢嘅苦水。其實我覺得頭先大家講做老細，可能隨時壓力仲大過你，佢哋仲痛苦過你。咁但係當我哋合適嘅時機，關係到嘅時候，個溫度到咧，你去關心佢咧，佢可能會好多謝你。因為咧做領袖咧，一定係寂寞嘅，一定係會，因為佢哋高處不勝寒，佢哋冇乜人明白佢哋嘅苦。但係如果你明白，你去聽佢哋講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你就改變緊你公司嘅，其實你就咧改變緊你老細嘅啦。所以咧冇睇自己，我係下屬，我係 small potato。其實咧你嘅關心啦，你嘅對你老細嘅認識啦，你聽佢講咧，都可以咧真係祝福到佢。你咧就真係做緊君尊嘅祭司咯，你真係將神嘅能力咧帶俾佢。所以我鼓勵我哋每一個人啦，我哋講幾多俾老細聽，其實咧真係判斷你同佢嘅關係，但係咧你帶住一個牧養，帶住一個咧將神咧帶俾佢嘅心咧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就好想講多啲嘢俾佢聽㗎啦。咁啊，希望呢集咧我哋都幫助到職場嘅大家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